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。喺正式內容之前，請幫忙點讚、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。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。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有最新嘅節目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。同時喺影片嘅資訊欄，大家可以直接揾到陳昌堯師傅嘅聯絡方法。有任何唔明白嘅話，都可以請教佢。多謝支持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今日咧就再嚟開咪，咁啊啲老友就話想講一啲生活上嘅有咩家居小風水嘅問題，咁啊話好多嘢想問，咁啊一集講唔晒嘅，一定會分開幾集啦，因為家居都其實好多嘢講噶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哋認為想講咩好咧？家居先講一樣樣都有，有房有門，有大門，有房門，有廚房，有廁所咁樣。我就想講大門啦，因為一入屋就向門啊嘛，都啱嘅，都啱嘅，其實係啊。廁所、廚房門又唔係啊，尤其是依家啱嘅，因為尤其是依家嗰個環境都係正所謂叫做門當戶對啊，門對門啊，大部分都係嚇。咁無論咩樓嘅建設都係門對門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傾嘅話題都啱嘅。咁你哋認為最經常見到第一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啦，門對門啦。咁你估好唔好啊？係咪？大家兩門相對，咁其實係一件好事定唔好事咧？我覺得唔係好事啦。好多時好似會拗交啊。聽到你門當戶對幾好啊？係咪？其實咧。係有拗交嘅意思嘅，你都明白到，因為門咧係個口嚟㗎，咁大家日對夜對，梗有口舌是非啊，一定有㗎啦，因為已經呼形喝象，我哋風水上高叫呼形喝象，咁啊出咗呢個象數出嚟就係兩個門口去相對，第一個問題嚟嘅，咁其實裡面都好大學問㗎喎。所以你唔好睇少一個門啊，因為門口係一個氣口嚟㗎，佢就等於我哋嘅個口，所以病從口入，所以你個門咧個氣口咧開得唔好，譬如嗰啲度個門口個氣口唔好啊，吉凶唔好啊，就會出事，甚至乎飛星啦，去到嗰度流年啦，係嘛，亦都會影響，所以種種問題，所以門口一個好關鍵嘅喺一間屋裏面好關鍵性嘅。咁尤其是你哋要明白到就係除咗門對門咁樣一個問題之外，原來咧門對門咧就一門興就一門衰。咩叫一門興就一門衰咧？即是意思，如果你對門對住對面嗰對門，對面嗰家人好嘅，你就衰；如果你係好嘅，對面有一家人就衰。所以一門興就一門衰。所以你特別要注意，但係依家好少人知道，甚至乎對面姓乜都冇人知嘅。大家開門出出入入都唔知佢姓乜㗎，咁啊更加唔知佢好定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知道，如果自己衰咧，你肯定對面好定，即係你行衰運咧，對面一定好㗎啦。你只可以咁樣去判斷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係一個問題嚟㗎。咁再加上嚟講咧，仲有一個巧妙喎。對面嗰對門同你個對門係咪平起平坐咧？咁大個門咧，係咪？呢個係一個問題喎。佢個闊同埋佢嗰個高度係一個學問嚟個，所以咧，我哋個門唔好立亂嚟啊，唔好立亂亂咁改門啊。好多人好中意改門嘅，記住改一門足以論興衰啊，好嚴重㗎。所以咧，對面個門。如果佢大過你，你細過佢，咁就佢食住你啦，係咪？你大過佢，咪你食住佢咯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你同我咁高咁大咪冇所謂咯，但係你矮過佢就實蝦你咯，清楚嘛？所以門咧要好小心，清楚未？所以個大門口，尤其是個大門口，咁除咗有門對門之外，仲會見到咩情況咧？喺個大門口會見到。見到對面擺好多鞋出去，咪就係啦。所以呢個係一個近期好多，我啲客人都係噶，
就唉真係啊，對面搬咗人嚟，嗰啲鞋可能地方細咧，亦都好難怪佢。但係點樣細都好啊，真係唔好咁樣掛住喺度啊，大佬。所以搞到咧就鬧交打交。哎呀，真係啊！一出門口就望住對鞋，唔係望住鞋面鞋底，即係叫我舐鞋。哇！咁又爭拗啦。所以咪就係頭先所應咗頭先所講咯，門對門咪口舌是非咯，有機會係咪？咁你仲咁樣咪即係打扭打。所以咧，師傅唔喜歡人哋話我哋鬥咩風水，所以佢問點搞啊？師傅叫佢整對鞋喎，咁我應該點樣啊？跟住有啲人整個八卦鏡，又有啲凸鏡，唉，種種花招都有。咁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問題嚟㗎。咁希望大家正所謂大家就同我共處，就唔好去產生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喺地方搞。所以咧，發生咗一啲好大問題。以前都係啊。如果你記得以前咧，通常門對門咧，尤其是擺神櫃啊，大家門對門對住，一打開門就見到對面嘅神櫃。你有拜神就冇所謂，佢冇拜神嘅火都嚟埋，係咪？咁呢啲一個就係應咗頭先所講，門對門就口舌是非一定會出現㗎啦。咁咪應咯，咁咪啱數咯。好啦，除咗呢個問題之外，你仲會見到有陣時咧，啱啱你派正嗰位係單邊位，嗰個防煙門對面就嗰樓梯落樓梯上，呢個係一個問題嚟㗎，係咪？上同落個樓梯咧好大學問㗎。如果你開門見到個樓梯落嚟嘅，咁啊恭喜你啦，反而好事。清楚未？因為佢落嚟咧，我哋就叫天梯水啊。咁佢咧喺上天跌啲嘢落嚟，碌落你門口。但倒翻轉咧，你一開門見到樓梯落咧，咁你就真係唔好揀嗰間屋啦。因為我哋一句説話，門前如簸米，子孫窮到底，就好似簸米咁樣碌落去，嗰啲就叫倉板水。所以咧，嗰啲屋咧，千祈唔好要。你要嘅，如果真係望正樓梯，嗰條樓梯落嚟嘅 ，OK 嘅，落去咧就唔得嘅。咁呢最常見啦，係咪？咁等於一樣啦。你雖然話，我唔係對住對面喎，但係都係叫防煙門啊嘛，又係門口嚟啫嘛。同頭先嘅道理一樣，門對門。不過嗰度係防煙門，冇人住，其實都係門對門。好啦，另外仲有一種，有冇見到一種門就係話，一打開門或者佢住地下嘅，打開門有棵樹喺度，或者啲鋪位咧打開門有碌燈柱對住自己。有啊，丁屋嗰啲啊。冇錯啦，所以你唔係個個一定係住樓噶嘛，有啲住丁屋啊，或者住一啲譬如鋪面嗰啲咧，佢有啲燈柱啦，或者樹啦，其實嗰啲咧，我哋俗稱叫頂心杉。一出門見到呢啲，唉，你話你舒唔舒服啊？咁頂住，所以咧就要好小心啦，唔係一件好嘢。同埋出門咧，一見到成堆石咧，亂石咧，亦都唔得噶。所以咧，呢啲咁樣要特別要避忌幾平都唔好，除非你有辦法化解佢，否則咧千祈唔好解呢啲嘢。仲有一個經常見到嘅，一出門見到電梯，無論鋪又好，個電梯開開合合，就好似一個狗頭閘咁樣，咁咧唔得噶嗰啲門所以逢見到呢啲咧要避之則吉嘅，一定係對家裡面嘅人會影響。咁你實問啦，師傅影響咩人啊？唔知，點解唔知啊？因為我冇去到區睇過。第一，第二，因為每一個方位都有管家庭嘅成員嘅，清楚未啊？好簡單啦，你嗰個西北位咪你老豆咯。如果你門口係西南位，咪你阿媽咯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係東南位，咪最大個女咯，啱嘛？你係東面嘅，咁咪最大個仔咯。咁所以你話師傅幫影響邊個啊？冇㗎，要睇你嗰個屋企嗰個卦位，個門口開喺邊度，係咪？仲有一樣嘢咧，
經常係好多時你會見到咧，門上高有橫梁啊。嗯，明唔明啊？唔知咩起樓，可能嗰個係食力嘅，或者係鋼筋啊。屋企一入門口或者出門口橫梁咧，咁咧就一定唔露禮噶啦。咁有咩事發生啊？壓力大咯，個事業受阻咯，一出門就壓住啊大佬，咁點掂啊？呢啲係嘛？咁故此嚟講咧，你就一定要好清楚，所以門裏面咧見到好多一啲，縱使你唔見住門對家，你見到外面嘅環境，總之咧有唔舒服嘅，都係唔方好得喺邊嘅。所以咧，你哋要大家要注意到呢一個問題，明嘛？所以門係好大學問嘅。咁啊，話師傅你咁講，好似係想叫你去睇噶嘛？嗱，對唔住，我唔係話咩，第一我時間唔係咁容易，係咪？咁最好你哋咧揾翻你哋自己認為相熟、信得過嘅，因為呢樣嘢咧，千祈唔好諗住話啊，師傅你咁樣得個講字，唔教我化解，咁點搞啊？係咪啊？有啲實問㗎。你哋係咪？你陣間會問我點化解啊？肯定㗎，不如我先講啦，係嘛？你就喂師傅，你咁你咁多問題，咁死火，我好似中一個喎，冇一個喎，係咪先啊？即係師傅唔係賣廣告，唔係你，即係你哋點解咧？唔想咩咧？你哋最好揾翻你自己，認為係自己相熟嘅、信得過嘅。因為點解咧？記得。呢啲係一個問題嚟嘅啫，我有時候道出啲問題俾你知道，咁咧一定有化解嘅，明唔明啊？冇可能冇得解嘅，因為一物治一物嘅好多嘢，天下間冇可能冇解藥嘅，咁只不過咧邊個同你去揾解藥，同埋咧你咩解藥要配得啱嘅，所以我只係講出呢個問題，而咧實在真係要實情嘅考察，總之你放任何呢個。話不如係咪要放呢啲，咪放嗰啲？因為樣樣嘢都係陰陽五行啊，所以咧所有都係金木水火土去互生互克噶。所以你咁樣講，如果我咁教你咧，其實好武斷嘅。所以我唔想做一個不負責任嘅師傅，係嘛？即係我哋講句公道説話，我未同你講過紙上談兵得你啱。第一我唔知，仲使你俾個方位我真係唔知你有冇度得啱喎。我唔知你用咩方法度啊，係嘛？師傅，我用指南針，我用一個 Apps 去度，哇！唔好咁求其啊，大佬。如果係嘅，你唔使出羅庚啦，係嘛？即係意思就話可以普遍有啲嘢可以答嘅，師傅就答你。如果唔答得咧，因為師傅唔可以中口業，唔可以立亂嚟，唔可以話你咁樣你照答得噶啦，係咪？我大概知就得噶啦。唔係啊，我一就講你知就問題上個所在，但係你咧要真係揾翻自己嗰個師傅，好嘛？咁如果你係嘅話，你咪去揾你啲師傅，真係揾唔到嘅，你再聯絡我睇下點樣咯。咁我哋睇下自己有冇時間咯，好嘛？係啦，嗱，大致上咧呢個大門啊差唔多講到呢啲為止噶啦喎。咁下一集我哋再講下家居就好多問題存在嘅嘢，係啊，好嘛？咁啊希望大家多一啲知識啦，呢啲小知識嚟嘅。OK，好，今集就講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